頭先有冇少少感受可以俾貼士我啊？好感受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好啊，咁咪睇下你個腰如何啦喎！準備1、2、3，喂點啊？嚟啦！哇！咦到掂啦喎！哇！自己流出嚟都係內功嚟嘅，原來呢啲。你唔係諗住紅樣啊？真係咁樣真係會出晒啲波波出嚟㗎係嘛？咦有一個咪得喎？你做乜頭先咁辛苦啊？我心諗搞幾耐啊？我原來係叫啲打高個咁啊！大家睇真啊！我隻耳仔先，係紅啊！好紅啊！好紅啊！我都係時候俾啲力好啊！搞幾耐？係咯，你接住啊你！你做乜嘢？哇！你咁樣又唔係真？你有冇受啊？真係我。哇！呢啲唔緊要嘅，呢啲去翻到屋企就嚇，一齊望出嚟，望翻我哋正中間嘅小朋友先。好。會影到呢樣我都笑到出晒汗啦，不得了啊！呢個真係。你睇佢跪都跪得有型過人，你睇冇嘅佢真係。係喎，兩隻腳係有啲反，個方向有啲特別啊。係唔符合人體工學嘅原來。搞錯。大家點揸車？ OK， 好，再望90秒。OK， 好，準備啦喎，你哋兩位。好，我哋不如俾大力啲嘅掌聲，呢對新人好唔好啊？好，究竟可唔可以打破到3衝10滿嘅紀錄咧？係鬥短啊嚇！好，預備1、2、3。hold住。佢個樣好似要廝殺添啊！係咯。你幻想下，即係當人咁諗原來係 Julie 嘅時候，我哋做乜嘢？明如果嘴可以，原來可以笑到咁紅嘅喎，天生大口要。阿添，好，阿啲問題完全唔敢喐。係咯。算啦，其實你都斷咗㗎啦。